Hello，大家好。咁喺我手上邊呢一個呢，就係富他把最新推出嘅一支遙控器啦，就係呢個嘅6PV 嘅遙控器啦。咁啊喺我呢個影片拍攝嘅時間呢，咁啊香港地區呢，就應該未有得發售嘅。咁啊暫時就係得呢個日本啦，同埋呢個中國呢係有發售嘅。咁所以我而家收到呢個版本呢，係屬於一個中國國內嘅版本嚟嘅。咁啊，講到富他把嘅遙控器咧，咁啊基本上咧玩遙控車嘅朋友咧，對呢個品牌咧都相當之熟悉㗎啦。咁啊，無論佢嘅速度啦，又或者人體工學式嘅設計嘅話咧，基本上咧對於唔少 RC 玩家嚟講咧，都冇乜投訴可言㗎啦。咁啊喺早1、2年嘅時間咧，就推出咗佢哋最新嘅旗艦產品咧，就係呢個 10PX 啦。咁啊，佢行呢個 F4G 系統啦。咁我哋之前咧亦都拍過影片咧，同大家介紹過呢一支嘅 10PX 啦。咁但係咧出咗呢支 10PX 之後咧，呢個 F4G 系統啦，呢個新嘅系統咧，好似就冇其他嘅控啦，或者中級控啦，又或者其他比較 low end 少少嘅控咧，都係用同樣嘅相同系統。咁啊，經歷咗差唔多大概年幾2年嘅時間咧，咁啊，終於富他把咧就推出咗佢哋嘅用翻同一個系統啦 ，F4G 系統嘅一支新控啦，6PV 呢一支控啦。咁呢支控咧，當佢一推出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唔少嘅玩家咧，第一時間就已經覺得啦，哇，個樣係同呢個 10PX 咧好近似喎。咁的而且確咧，呢一支控咧，除咗個樣同 10PX 好近似咧，佢裏邊大部分嘅功能咧，其實咧都係繼承晒 10PX 嘅。咁所以咧喺富他把個網站咧，佢宣傳呢一支控咧，佢稱之為咧就唔係一個嘅叫做 middle 嘅級數控，係為之叫做 high end middle 嘅級數。咁究竟呢一支控咧係點樣樣咧？又或者佢同翻同級嘅對手啦，去比較嘅話有啲咩唔同咧？咁今日咧，我哋首先呢樣嘢就同大家開箱比較一下，咁同埋講一講呢支控嘅 detail 先。咁呢一支6PV咧，基本上咧同 10PV 相同嘅地方咧，就大家都係用呢個 F4G 系統啦。咁所以咧，佢哋嘅反應速度咧，基本上都係一樣噶啦。另一方面咧，佢亦都係支援咗佢哋而家最新推出嘅 servo 啦，所謂叫 UR 制式啦。咁所以個反應速度嘅話咧，亦都係同呢個 10PX 一模一樣噶啦。基本上而家用到 UR 嘅槍控嘅話咧，就係得 10PX 啦，同埋佢嘅啫。咁佢喺宣傳上面嚟講咧，佢就話呢一支嘅 6PV 咧就係一個嘅 T4PM 嘅升級版本嚟嘅。咁但係實際上嚟講咧，好坦白咁講啦，我就唔會咁樣形容。咁因為 4PM 嗰支控嘅話咧，第一樣嘢個 mon 嘅話咧就係行黑白嘅。咁而呢支 6PV 咧係行彩 mon 嘅，喺個級數上面咧已經爭咗好遠啦。另一方面嘅話咧，4PM 嘅話咧，佢嗰個制式咧都係用翻舊底嘅 FHSS 啦、TFHSS 嘅制式嘅，就唔係用呢個 F4G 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咁講咧，呢一支控咧應該話係 10PX 嘅下放版本，就多於係呢個 4PM 嘅升級版本嚟嘅。咁今次我哋呢一個嘅版本咧，就係跟咗支控啦，同埋一隻接收。接收咧係冇天線版本嘅接收。接收嘅話咧，其實同 10PX 嗰隻接收咧，亦都係一模一樣嘢嘅。咁我哋又開盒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嘢先。咁啊，打開咗佢裏邊之後咧，首先會見到咧就係佢嘅說明書啦。另一方面咧，就會見到佢裏邊咧有啲 accessory 跟咗嘅。咁第一樣嘢會見到跟咗嘅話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啲嘅軚環啦。咁呢個比較大啲46mm嘅，原裝嗰個跟嗰個咧就係41mm嘅，兩個都跟晒俾你噶啦。另外啦，亦都跟咗碟軚俾你嘅。呢個碟軚嘅話咧，其實係同呢個 10PX 嗰個碟軚一樣嘅。咁啊落咗呢個碟軚之後嘅話咧，揸嗰個嘅轉向嗰陣時候咧，就會比較人體工學啲、順手啲啦。咁呢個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必要嘅，咁我亦都跟埋俾你噶啦。另外啦，會見到咧呢個咧就係個電池架嚟嘅，咁其實我就攞咗佢裏邊嘅電池架，就係呢一個電池架出嚟嘅。原裝跟翻嚟咧就係跟咗呢一個咧，我嚟插4粒 2A 電嘅電架啦。咁但係實際上咧，你亦都可以用鋰電嘅。咁一陣間我哋再講。好啦，再打開咗裏邊咧，跟住就可以睇得到啦。呢支係支控啦，咁啊唔睇支控咧，我哋首先睇埋嘅小配件啦。咁啊跟咗呢個404啦，冇天線嘅接收俾你啦。咁亦都有天線
線版本嘅，如果譬如話你玩啲有車嘅朋友嘅話咧，可能就會揀有天線啦。咁因為我本身咧就玩開電車嘅為主嘅，咁所以咧我就用翻呢個冇天線嘅版本。跟住喺呢度咧，仲有啲小嘅配件啦，有啲六角匙啦，咁啊另外仲有啲螺絲啦，我嚟俾你換有啲嘅配件啊嚇，你會見得到。原裝咧就有多一個 trigger 嘅，咁但係呢個 trigger 咧已經係大 trigger 嚟嘅。好啦，攞開晒之後咧，咁跟住我哋就攞支控出嚟啦。好啦，攞咗支控出嚟睇之後嘅話咧，咁我哋搣埋呢啲嘅膠紙佢先。咁搣咗啲膠紙之後咧，你會見得到咧，其實支控嘅話咧個樣啊外觀咧就係同呢個 10PX 咧係超級似嘅。咁啊講到似嘅話咧，梗係要攞翻支 10PX 出嚟去做一個比較啦。你會睇翻咧，無論喺個側邊嘅外形睇啦，咁我呢個咧就落咗個跌軚啦。咁呢個跌軚嘅話咧，佢都有跟㗎嚇。咁但係你會睇得到咧，兩支控嘅話咧，其實個設計嘅話咧係接近咧係差唔多款式一模一樣㗎啦，甚至連個底座啊嘅款式嘅話咧都係一模一樣咁滯嘅。不過最大唔同之處嘅話咧，就係呢個 10PX 嘅話咧，佢就係用呢個 touchscreen 啦。咁啊下邊呢啲掣咧有個嘅 power 掣啦，另外仲有一個嘅 display 掣啦，另外3個咧就係一個 function key， 中間嗰個咧就 home 掣，有個 escape 掣啦。咁而呢支 6PV 嘅話咧，咁佢個 mon 咧就唔係一個 touchscreen 嚟㗎啦，咁純粹係一個彩 mon 嚟嘅啫。你所有嘅功能 function 嘅話咧，就要靠呢一個嘅下邊呢個 joystick 啦、十字啦，咁啊可以上下左右喐啦，跟住然之後仲有兩個嘅有 directory 掣啦，有個 N 掣咧，仲有個加減掣啦、power 同埋 display 呢掣，咁去做一個嘅調整嘅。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最大嘅分別嚟嘅，都喺個配件上面咧反映咗出嚟嘅。首先第一樣嘢，佢嘅手柄呢個位置嘅話咧係同 10PX 係一模一樣嘅，所以你可以換翻 10PX 嘅細碼同埋大碼嘅手柄俾佢啦。頭先講啦，跌軚啦，咁啊原裝跟咗一個跌軚俾你㗎啦，咁呢個係中碼嚟嘅。咁如果你想換一個細碼再窄少少嘅，又或者再低少少大碼嘅話咧，亦都可以換嘅，亦都係 10PX 嘅配件嚟嘅。另外啦，個 trigger 嗰度啦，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換呢個嘅 trigger 呢個勾嘅大細嘅。咁呢個勾嘅話咧，亦都係同 10PX 一樣係可以換嘅。另外啦，呢個部分啦，呢個部分係乜嘢嘢嚟咧？其實呢個咧係一個愛嚟安裝一個 mini C 嘅配件落去嘅。你玩 mini C 嗰陣時候咧，就要插一個 dongle 落去咧嚟控制。其實呢件嘢嘅話咧，就同呢個 10PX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但係當然啦，你話如果佢呢一支 6PV 嘅同 10PX 嘅話咧，所有嘢一模一樣，我諗咧買咗 10PX 嘅車友嘅話咧，應該咧就會咧投訴啦，話有冇搞錯啊？咁事實上亦都係嘅。咁你見到個外觀雖然相似嘅啫，但係亦都有啲 detail 位係唔同嘅。首先第一樣嘢你會見到啦，佢底座嗰度咧，嗱 10PX 咧就多咗兩個按鈕嘅，呢度係冇按鈕嘅。6PV 嘅話咧，呢度嘅話咧就會有兩粒掣啦，加中間一個撳掣啦。咁但係咧喺另外反轉嗰邊嘅話咧，咁 10PX 咧兩邊都有掣嘅嚇，兩邊都有兩粒掣咧，加下邊一個掣啦。而 6PV 咧呢個位置咧就冇嘅，空白嘅。除此之外啦，喺呢個位置嘅話咧，佢打開嘅話咧就可以愛嚟做一啲嘅 servo 啊、對接啊嘅控制啊嗰啲咁嘅東西喺呢個位置啦。咁而呢個嘅話咧係冇呢樣嘢嘅。咁但係至於天線部分嘅話咧，大家天線嘅話咧都係咁樣可以扭出嚟嘅啦，可以睇到啦，兩個天線咧都可以咁樣扭出嚟嘅。咁啊扭完出嚟之後咧，呢度咧就愛嚟俾你愛嚟插卡啦，同埋有個 USB Type C 嘅插頭嘅。咁而呢一個嘅話咧，佢就純粹咧就得個 SD 卡啦，另外一個咧就愛嚟插 servo 嘅嗰個插頭嘅。咁呢啲 detail 位嘅話咧會比較明顯啲，有啲唔同嘅。咁另外啦，如果你開着咗支控體嘅話咧，都有少少唔同嘅。嗱，如果譬如我開呢支嘅話咧，會見到兩個除咗着燈之外嘅話咧，前面呢度咧都會有個燈仔咧可以會着燈嘅。咁而呢一支嘅話咧，佢就咁開着咗之後咧，就純粹呢個位置着燈嘅啫。咁啊，其他位置就冇再着燈噶啦。當然啦 ，screen 嘅大細啦，亦都係有一定嘅分別啦。仲有一啲小 detail 位係唔同噶啦。譬如話 10PV 嘅話咧，見得到呢啲掣嘅話咧，有一個電鍍嘅銀色嘅感覺上面係靚仔啲啦。咁而呢個嘅 6PV 嘅話咧，呢所有嘅掣嘅話咧，全部咧就咁黑色啦，咁啊冇咁靚仔啦。下邊亦都少咗個掣嘅。咁雖然話掣係少咗嘅，咁但係咧，咁啊有一啲基本嘅 function 咧，兩支控咧都有喺度嘅。10PV 嘅話咧，你因為話作為一個頂級控嘅話咧 ，trigger 位啦，又或者呢個嘅轉向呢個嘅軚嗰度嘅話咧，都有一啲可以愛嚟俾你調整嗰個鬆緊程度啦、軟硬程度嘅調整啦。6PV 嘅話咧，一樣有嘅。嗱，呢度一樣有得 set，咁同樣道理呢度一樣有得可以擰佢嗰個軚嘅軚感嘅。咁所以兩個嘅話咧，其實喺個手感上邊嘅話咧係非常之近似嘅。另外啦，兩個底座咧係應該係一模一樣噶啦。
咁所以咧，我 10PX 咧，佢原裝係跟一嚿鋰電嘅，但係我就換咗做呢一個嘅鋰電池啦。咁啊可以喺側邊位置啦，呢個側邊位置嗰度咧就可以用 USB 咧篤落去嘅話，呢 USB Type C 咧就愛嚟插電嘅。咁同樣道理啦，呢一支嘅6PV咧，頭先講佢係用呢個4粒筆芯電啦，但係佢亦都可以用到呢個頭先我講呢一粒電嘅，同樣道理一模一樣嘅。呢粒電咧叫做 LT2F2000B。咁同樣道理咧，佢亦都可以喺側邊位置咧做 USB 插電嘅。咁我自己個人意見嘅話咧，我就會中意用翻呢一隻咁嘅電池嘅。原因係因為咧度咧有個headphone 插啦，呢度嘅話咧佢仲有個插咧就愛嚟俾你咧駁嘅隻火牛咧就愛嚟插電用嘅。咁但係咧6PV 咧佢係冇咗呢啲咁嘅插喺度嘅，冇 headphone 掣啦，亦都冇咗嗰個充電插嘅。你唯一可以充電嘅方式嘅話，如果你用鋰電池嘅話咧，你就只可以拆嚿電池出嚟去做充電嘅啫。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要用翻呢個 2A 電啦，咁會比較麻煩啲。坊間其實都有出到咧專係俾副他話用嘅鋰電嘅。咁但係如果譬如話你喺 10PX 嘅話咧，你就可以用火牛嚟充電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喺呢個6PV，因為佢冇嗰個咁嘅插嘅話咧，你唯一嘅方式就係只可以掹嚿電出嚟插電嘅話，就會比較煩氣啲。咁所以咧，我自己個人咧就會偏好用翻嗰粒嘅2000B 個電嘅。仲有啲小 detail 唔同嘅，譬如舉個例啦，呢個勾啦，咁兩個勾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咁款嘅。你會睇翻咧兩個勾咧，其實個設計咧係一模一樣噶啦。我哋咁樣睇翻，兩個勾係設計一模一樣嘅。咁但係咧 10PX 嗰個嘅話咧就係金屬嚟嘅，呢個就係塑膠嚟嘅。整體嚟講，你可以咁講啦，就6PV係一支 10PX 嘅平價版本。咁但係咧個反應速度啦，同埋嗰個操控感覺嘅話咧，就同呢個 10PX 一模一樣。所以點解我會話佢係一支下放嘅版本，就多於話係一個4PM 嘅升級版。咁啊頭先你有講啦，呢個 10PX 咧就係呢個 touch screen 啦，咁而呢個嘅 PV 嘅話咧就係喺一個嘅用十字按鍵啦，咁所以你會見得到咧佢哋個 mon 嘅大細嘅話咧，其實兩者咧都係有一定嘅分別嘅，咁但係咧佢哋嘅操作 menu 咧係其實係幾近似嘅，咁啊或者我哋睇一睇兩支控嘅 menu 係點樣樣啦。咁或者咧，我哋都睇一睇兩支控嗰個嘅 menu 係點樣樣啦，或者個操控方式係點啦。咁嗱 10PX 頭先講咗啦，就係一個嘅 touch screen 嘅形式啦。咁所以你撳所有嘢嘅話咧，都可以透過個屏幕啦去撳入去㗎啦。咁啊唔需要話有啲 joystick 去撳嘅。咁啊但係咧就6PV 嘅話咧，佢就冇 touch screen 嘅。咁所以咧所有嘢嘅話咧都要透過咧呢個咁嘅十字嘅按鈕啦，跟住或者其他側邊嘅掣去配合咧而去做個調整嘅。咁我哋如果要做一啲設定嘅話咧，兩者之間咧，咁佢都係有分呢個 menu 同埋 user menu 嘅。menu 嘅話咧，就意思即係佢哋愛嚟設定一啲系統上面嘢比較多啲嘅東西嘅。咁而 user menu 咧就係比較一啲咧，就係嗰個單獨性嘅模型嘅設定東西嚟嘅。咁喺呢支6PV嘅話咧，基本上佢都係有呢啲咁樣嘅 function 嘅。要點樣去揾出嚟咧？個方法就係我哋可以透過咧咁 directory 嘅話咧，佢就係去咗呢個叫做 user menu 嘅模式啦。咁而家你見得到咧，我係用一個中文嘅菜單嚟嘅，因為我呢支咧係國內嘅中國嘅版本嚟嘅，咁所以佢係原裝翻嚟跟翻嚟咧就已經係一個嘅簡體中文嚟嘅。咁啊基本上咧佢所有嘅控制嘅話咧就要透過咁啊上下啦，跟住左右咧就轉唔同嘅頁面啦，咁去控制嘅。嗱，譬如舉個例，我要去揀翻個 model 模型啦，模型選擇我撳入去嘅話咧，咁我可以咁樣撳
Model 1、Model 2咁成㗎啦。咁啊唔係嘅話，要撳翻過去否 OK。咁你出翻去咧就撳出去嘅，咁啊再撳咧就出翻去嘅。咁而佢入呢個嘅 System Menu 嘅話咧，System Menu 就調翻轉咧，就要撳實呢個掣咧，就會入咗個 System Menu 嘅。咁啊基本上嚟講咧，兩者咧嗰個睇法咧都係差唔多咁樣㗎啦。Menu 都係咁樣樣嘅，都係菜單咧都好近似，不過呢個咧就會比較密啲。咁呢支控嘅話咧，佢就可以原裝咧就有呢個嘅中文啦，亦都有英文嘅。咁因為呢個係一個嘅國內版本，所以有英文、中文嘅。咁我呢支嘅話咧，就都係有唔同嘅語言嘅。咁你會見得到啦，有英文啊、日文啊咁成嘅。因為我呢個 firmware 咧就係揀選咗呢個日本嗰個 firmware 嘅。咁啊基本上咧所有嘅設定咧都係類似嘅啦，冇乜太大分別嘅啦。個 display 啊嗰啲啊，或者去點樣去設定嗱，你撳個 display 嘅話咧一模一樣嘅啫。呢個 display 嘅話咧撳入去嘅話咧有啲光啊暗啊去設定啊。咁啊你會見得到嘅話嗱，會多少少啦，你會見得到，因為佢有個 touch panel 嘅 calibration 啦。咁呢個冇啦，冇咗個 touch panel 啦。咁所以 backlight 嘅話咧，時間啊都係一模一樣嘅啫。咁啊一啲 information 啊、pizza 啊、battery 啊、時間日期啊、通用嘅時間等等啊 calibration 嘅話咧，咁啊 10px 嘅話咧同佢嘅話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咁啊大家最關心嘅地方咧就應該係講緊佢哋嘅對接收啦，同埋佢哋可以對應嘅系統制式啦。咁我哋可以睇睇佢哋嗰個接收嗰度嘅。咁我哋睇翻佢哋兩個嘅 receiver 嗰度先啦。咁啊睇翻 receiver 嘅接收，嗱兩個都係接收，去翻入翻去 receiver 啦。咁啊呢個有 receiver，咁你會見到咧原裝嘅話咧，大家都一樣啦，都係用咗呢個 F4G 系統噶啦。咁啊基本上佢裏邊有嘅嘢要 set 嘅嘢都係一模一樣噶啦。咁呢個咧就會見得到啦，淨係俾得 F4G 啊，淨係得個 F4G 系統咧，咁啊唔係嘅。你要撳入去嘅話咧，你會見得到咧，佢就有唔同嘅 receiver 俾你可以去對應啦。你會見到有 F4G 啦，有 TFHSS 啦，有 SFHSS 啦，有呢個嘅 MIDI-C 嘅話咧，佢有呢個 MIDI-C Evo 2同埋 FHSS 嘅。咁其實佢呢個嘅 MIDI-C 都有嘅，一模一樣都有嘅。不過問題在於嘅話咧，佢就冇 display 得太多嘅啫。咁但係當然啦，佢有多一個嘅制式咧，就係呢個 TFHSS 咧，就係呢個嘅 SR 嘅。咁而佢係冇嘅。咁但係理論上嚟講嘅話咧，咁基本上大家咧兩者咧有嘅嘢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咁而至於佢嗰個對應到嘅 servo 嚟講嘅話咧，兩支控嘅話咧，我頭先講過啦，都係對應到呢一個嘅 URL 制式，所以你撳入去嘅話咧，會見到啦有 SR 啦、URL 制式啦。咁呢一支控嘅話咧，如果要去做一個嘅 SR 或者URL 制式調整咧，就要撳呢個上下啦。撳上下嘅話啦，嗱啲 analog 啦，咁啊跟住 SR mode 啦，跟住 URL mode 咧，都係可以用到 URL mode。不過佢就叫你咧要拎咗個 receiver 先咁解啫。另外啦，一啲小嘅 detail 嘅話咧，其實兩者咧都係好近似嘅啦。呢個 reverse channel 啦，我哋睇下 reverse channel 啦，佢嘅調整啦，其實又係差唔多款式嘅。咁呢個係6個 channel，咁但係實際上如果你用啲 F4G 嘅話咧，其實都係得4個 channel 嘅啫。一啲 endpoint adjust 啦，兩者之間嘅話咧你要設定嘅嘢咧，其實基本上都係冇乜太大分別嘅。反而最關心嘅話咧，可能大家咧就有個咧功能咧就叫做咩咧 response 啊。咁 response 呢樣嘢嘅話咧，就可以調整咧，當你譬如話設定個油門啊，又或者個轉向嗰陣時候咧，會唔會有一啲咧特別啲嘅，好似係一個 damper 嘅反應咧，即係可以咧唔好咁突兀嘅，個速度會比較嚟講柔順啲啦。咁呢個嘅話咧，兩支控都一樣有呢個咁樣嘅 function 可以俾你去做嘅。你會見到兩支控都有人有嘅，俾你開呢個 function 去做嘅。咁呢個亦都係6PV 嘅賣點之一嚟嘅，就係基本上呢一啲佢高端 10px 有嘅功能咧，佢都係一樣有嘅。curve 啦，我哋睇個 steering curve 啦，我哋可以改個 curve 啦，呢啲咁嘅嘢啦，都係可以一樣差唔多接近係可以要改嘅嘢咧，都係咁接近嘅啦。咁當然呢個嘅話咧就有多少少嘅 fine tune 啦，呢個就可能會比較少啲。photo curve 啦嘅調整啦，都係有嗰個微調整啦。一啲嘅 traction control 啦，兩個嘅話咧，你見得到咧，基本上可以 set 嘅嘢咧，都係差唔多噶啦。只不過可能係個版面上面睇起上嚟咧有少少唔同，可能會多少少嘅嘢可以設定啦。咁啊，另外喺佢哋嘅 accessory 嘅 menu 裏邊咧，亦都係有好多嘢一樣可以 set 嘅。咁啊，同呢個嘅 10px 嘅話咧一樣啦，有好多古靈精怪嘢可以 set。你可以改嗰個畫面嘅配搭啊，各方面嘅嘢都可以做啊。譬如話你 home screen 嘅嘢改啦，或者 user menu 裏邊可以改嘅嘢咧，其實兩者之間嘅話咧，你可以諗得到佢本身佢係可以做嘅嘢嘅話，10px 可以大部分做到嘅嘢咧，咁佢喺呢一支
6PV 嘅話咧都可以做得到嘅。咁所以你真係可以咁諗啦，即係呢一支嘅 6PV 咧，其實係非常之抵玩嘅，因為佢真係將 10PX 嘅大部分嘅功能咧就已經下放晒落去呢個 6PV 上邊。咁當然啦，礙於佢本身 6PV 個 screen 嘅大細嘅限制啦，咁可唔可以好似呢 10PX 咁啦，個 display 咧咁大嘅話，顯示咁多 data 嘅話咧，相比起嚟講咧 6PV 咧就未必可以顯示得咁多嘢啦。咁啊，譬如舉個例，如果我想顯示多啲好似呢個咁咧1、2、3、4 channel 嘅話咧，咁可能就會犧牲咗冇咗個 logo 啦。咁啊 10PX 嘅話咧，可以俾你咧有時候咧擺個圖案啊 graphic 上去，咁呢個 6PV 嘅話咧，亦都係未必做得到嘅。咁可能大家最關心啦，都係呢兩支控啦，究竟個反應上邊係咪一模一樣啦？咁啊嚟緊嘅話咧，我哋都會攞埋呢支 6PV， 咁啊 10PX， 咁啊兩個咧就做一個嘅直情比較，咁啊同一架車對咗 10PX 行完之後咧，再對呢個 6PV， 咁啊兩架車，咁啊對比下究竟個感覺係會點樣樣嘅，兩者喺手感上邊。咁當然啦，呢支 6PV 嘅話咧，佢可以落到碟軚嘅話咧，我會裝翻碟軚。咁啊，亦都可能會改翻個 trigger 啦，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嗰個嘅話咧就裝咗呢個 SS 嘅 trigger 落去啦。咁我亦都會加翻個 SS trigger 落去啦。咁啊揸翻去嘅。咁啊務求兩支嘅手感咧接近一樣嘅情況下咧，試下究竟會唔會 6PV 揸起上嚟係同 10PX 會有唔同咧？咁呢個咧就等嚟緊咧下一個 video 咧就再同大家分享啦。咁講少少我自己個人意見先。咁其實呢支控咧喺佢一出咗嗰個相之後嘅話咧，我自己一睇到嘅話咧，我個人嚟講咧，因為本身我自己有呢個 10PX 噶啦，咁所以我一睇落去嘅話咧，我已經覺得哇個樣好似 10PX 喎。咁亦都係因為咁樣嘅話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呢一支控嘅設計嘅。咁所以啦，就喺國內市場啦，咁啊正式發售嘅時候咧，我就第一時間就買咗翻嚟，同大家開箱去睇下之餘啦。咁嚟緊嘅話咧，亦都會係我嘅另一支嘅副控嚟嘅。咁可能我有陣時候我嚟做啲測試嘅時候咧，我就可能會用得到佢啦。咁啊比賽嗰陣時候咧，我就會用翻 10PX 啦。咁啊兩支控咧，其實咧因為佢哋嗰個電池啊、設計啊各方面嘅話咧，接近差唔多係一模一樣咧。其實手感咧兩支控嘅話咧，我可以咁講咧，其實係冇乜太大分別嘅。咁亦都係因為咧佢個 trigger 嘅話咧，各方面咧亦都可以做到調整啦。我係可以設計到咧兩支控咧個 trigger 嘅話咧個感覺咧係一模一樣，冇乜太大分別都冇問題嘅。咁當然就喺嗰個設定上面嚟講咧，因為咧 10PX 咧始終嚟講咧佢係 touch screen 嘅話咧，撳起上嚟咧就會比較方便啲嘅。6PV 嘅話咧，因為佢就要用翻呢一個嘅十字掣啦，咁啊用起上嚟嘅話咧，要花少少時間去適應翻嘅。咁我自己個人意見嘅話咧，呢一支控嘅話咧，如果係對標邊一隻嘅遙控器咧，咁我會覺得佢係對標呢個 MB4 嘅。咁你可以咁諗啦， 10PX 嘅話咧就同呢個嘅 Lowbro Pro Plus 係同一個級數啦。咁而呢一支嘅 6PV 嘅話咧，應該咧就同佢哋嘅 MB4 咧就應該係最接近嘅級數嚟嘅。咁所以呢個價錢咧亦都係差唔多。咁啊香港嘅價錢未知道，咁但係國內賣嘅話咧，大概係2400至2600咁上下嘅水平嘅。咁啊日本嗰邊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已經係賣緊㗎啦。咁但係日本嗰個價錢係幾多咧？咁我就暫時冇去深究嘅。咁有冇一啲我自己個人覺得呢一支控唔係咁好嘅地方咧？咁其實就唔可以話佢唔好嘅。咁但係咧你望埋去嘅話咧，你會見得到啦。呢啲掣啦，因為佢本身嚟講 10PX 嘅話咧，佢就係用咗一啲好靚嘅閃閃令嘅電鍍嘅掣啦。感覺上面咧就會比較高檔少少啦。咁但係佢原裝呢個嘅話，呢掣咧全部係一個黑色塑膠嘅話咧，感覺上邊咧就塑膠感會比較強少少嘅。咁但係你唔計呢啲咁嘅東西嘅話咧，咁整體嚟講，因為佢手感嘅話咧，其實同呢個嘅 10PX 一模一樣，手柄設計一模一樣嚇，膠手柄膠亦都係一模一樣。咁呢個咧就係中嘅 size 膠啦。咁我自己 10PX 咧就換咗一個嘅大嘅手膠啦。咁嚟緊呢一支嘅話咧，我都會換埋做大手膠咧。咁手感應該係一模一樣嘅。咁啊，唯一一個唔同嘅呢個地方咧，就 6PV 咧呢個地方冇得換嘅，呢嚿膠係硬膠嚟嘅。咁啊10PX 嘅話咧，呢個位置嘅話咧係一個可以換嘅。咁啊都有少少 detail。咁你揸上去嘅話，呢個位置如果冇咗嗰個橡膠嘅話，感覺上面咧就比較刮手啲啦。因為呢個有橡膠嘅話咧，呢個位置咧就一件過咧就會比較 smooth 啲啦。咁啊有少少 detail 上面嘅感覺嘅分別嘅。咁嚟緊測試之前咧，我都會將嗰個軚環咧就換埋做碟軚啦。咁啊原裝已經跟咗俾你啦。咁啊亦都係講過啦，換埋呢個 trigger 啦，做一個嘅SS 啦。因為我自己手指比較嚟講幼細啲咧。咁啊到時嘅話咧就會做測試㗎啦。
咁啊，今日咧就對呢支富他版嘅新紅啊6PV 咁嘅開箱啦，同埋基本嘅講解啦、function 嘅講解啦，咁啊同埋 detail 講解咧，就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嚟緊咧，我哋會有呢個嘅測試影片嘅，咁啊，所以大家記得咧就最緊要咧就要訂閱我哋頻道同埋開提示鈴嘅。咁啊，下一次有新嘅影片嘅話咧，呢個嘅遙控器測試嘅影片嘅話咧，咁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俾大家啦。另外啦，如果大家對今日介紹嘅產品咧，如果有啲咩疑問想問啦，又或者有啲嘢想知多啲嘅話咧，咁啊歡迎你嚟到我哋遙控工房嘅討論區，去翻我哋遙控工房嘅 MV 或者 Facebook 作進一步嘅討論嘅。咁今日介紹呢支富他版新紅6PV，咁基本上就係咁多啦。咁啊希望好快嚟緊有新嘅產品啦、新嘅教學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係咁多先，下次再見啦，拜拜。